到長題目嘅第14條啦，亦都係全份卷嘅最尾一條題目啦。咁就係一條嘅多項式題目啦。咁呢條題目當然係最難啦，做得最後嘅題目通常都係最難㗎啦。咁啊做唔到就唔好夾硬做，就反而咧就即係考試嘅策略啦，就即係做一啲自己識嘅先啦。做晒嘅唔代表最高分嘅就係。OK，咁就佢就話咧，when 呢一條嘅多項式啦 is divisible，即係能夠被除盡啊。by 2x 加3嗰陣時候咧，對 quotient 喺頂嗰個雙數咧就 x 二次減 2x 加5啊嘛，係咪？即係成個嘅題目就完啦。咁重點字當然係 divisible 啦，能夠除盡啊嘛。咁睇佢問咩先啦？我哋講 A 先啦 ，x 二次減 2x 加5乘呢個喎，佢叫你計呢個喎，係咪？咁就咁點解好似同條題目冇咩關係嘅咧？其實就真係冇乜關係嘅，就咁乍眼睇落去咁照做嘅啫，就係。咁但係你會熟口熟面啦，呢個咪即係呢個係咪？呢個咪即係呢個係。咁但係你暫且咧就唔好理佢住啦，照成啫。好啦，咁其實即係做一個 expansion 啦，做個展開嘛，爆開成嚿嘢去啦。咁就呢 part 咪4分嘅，咁其實係咪真係送分俾你咧？我改完卷之後都有少少懷疑啊！好多同學原來係唔識嘅，其實係。咁成日講咩彩虹乘法啦、乘開去啊嗰啲，咁點解會唔識做咧？無他嘅，我覺得因為少練習啫，個手腕唔純熟啊。你冇用張紙同筆自己寫嘅話咧，你係唔會識嘅。咁所以啦，題目係咁樣噶嘛。彩虹乘法就係用呢個乘前邊先，跟住再用呢個3再乘翻去嘛。咁所以你見到咪兩嚿嘢咯，得唔得？上堂講過好多次㗎啦，你肯唔肯揾張紙自己做咧，就真係你自己先至能夠決定啦。咁所以要練習。咁所以啦，你一定要分開 step 做啦。你分得越散 step 嘅話咧，我拯救你機會就越大。你話俾阿 Sir 聽，其實你要識㗎嘛。呢啲咪叫做即係咩 distribution 啊，即係彩虹乘法啦。呢嚿俾咗乘前邊，呢個乘前邊咁樣話係。咁萬一你中間爆開，有啲差池計錯咗嘅話，咁呢個 step 都有1分啊嘛，得唔得？呢啲做卷嘅策略嚟嘅。咁跟住啦，你2x 咪乘入去啦，自己咁又唔好乘錯啦。OK，即係步步即係每一步都好艱難啊嘛，計數，你考你眼力啦。咁呢個又係乘入去啦。咁乘得啱嘅話，梗係有分啦。但係乘得唔啱嘅話，咁咪寫呢個啦，呢個俾1分你啊嘛。呢個好少唔啱嘅，如果你識爆開嘅話。好啦，爆開之後，咁最後要執位啦，對齊啲相同嘅 terms 啦 ，like terms 啊嘛，相同嘅 terms，即係3次冇啦，就係2次對2次咁樣加埋佢啊嘛。咁你咁樣去寫嘅話，咪唔會錯咯，得唔得？嗱，每一步都唔簡單嘅，咁我嘅總結就係話咧，提醒你哋咧就盡量啲 step 咧要分開嚟到寫啦。咁每一步我都有機會會俾分你啦，呢個係。得唔得？咪就係咁啦。Part B 啦，咁佢就叫你揾翻條題目個 K 喎。OK，咁得2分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就係唔好傻啦，你唔好用長除法慢慢搞啦。用長除法嚟到搞嘅話咧，即係其實你就唔知咩叫做餘數定理嘅啫，或者你睇唔穿嘅題目做啲乜嘢咯。邏輯係點咧？其實咧就係比較個係數啊，即係個 coefficient 啫嘛係。題目一開始話咧，咁你呢個除以2x加3咧，個雙式係呢個噶嘛，個 quotient 係呢個嘛。咁而且係divisible 啦，即係冇餘數啦，能夠除盡噶嘛。咁換句話講咧，呢個咧其實就即是等於呢兩個相乘啫嘛係。OK，你個雙係呢個，個除數係呢個。即係個 quotient 同個 divisor 呢兩個啦，咁乘埋就一定會等於前面呢嚿嘅。咁啦，呢個就大前提啦。咁你諗翻起 part A 啦，叫你計得其實有用嘅，啱啱咪計完嘅，你爆得啱嘅話咁樣噶嘛係。其實即係將 part B 嘅題目咧拆散呢部分，係 part A 俾你計啫，即係幾好心你睇下。好啦，咁佢咁好心嗰陣時候咧，其實就想你 part B 送2分俾你啦。呢2分點送啊？其實就係讀逐個 terms 對啦。3個
橫好嘅等於咧，即係 equivalent 咁解嘛，即係逐個 term 要對嘅。呢個等於呢個，呢個等於呢個，15等於15，咁所以咧 4x 咧就等於 kx 啦，咁所以4咪就係 k 咯，就係咁啫，即係好似好笑咁嘛，係嘛？咁但係其實咧當中涉及咧，你識唔識呢樣嘢啦？你識唔識對啲 terms 嘅 coefficient 啦？咁其實都係唔簡單嘅。到 part C 啦，叫你揾個 remainder 啦，即係個餘數或者餘式咧叫做。咁係咪叫考眼力咧？其實就考你有冇上堂啦，知唔知咩叫做 remainder theorem 啊嘛？remainder theorem 就係話你知道嗰個 divisor 係咁樣嘅話咧，x 減一啊嘛，有冇話？咁咧你就設定 x 咧 x 減一等於0啦，x 咪等於1咯。熟嘅話一眼睇到㗎啦，唔熟嘅話就設0嚟到睇啦。咁換句話講咧，就將 x 等於1咧代翻入頭先條式度啦。咁你咪照撳機啦。呢個我諗唔使 set 條 equation 啩，唔使用 STO 個 function 啦。咁你今次咧，因為個1咧冇個負數喺前面咧，負數冇個負嘅負號喺前邊咧，咁你加唔加括號其實係一樣嘅啫，其實係得唔得？答案就係呢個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下次你嗰個唔係1咁簡單嘅話，係負2咁先算啦。咁你驚啊嘛，驚嘅話咧，咁你咪用 STO function 咯。照撳翻我呢個 sequence 啦，呢個步驟啦，儲存 x 入翻儲存1入翻 x 度啦。然之後咧，用 alpha x 撳翻 x 出嚟咧，打翻條嘅代數式出嚟先。然之後撳 EXE 啦，唔係等於EXE，咁答案就係4啦。咁你咪 confirm 答案冇錯咯。OK，呢個可用可唔用啦，因為你都要啲時間，其實撳啲落去，話就話簡單啦，你要時間嘅其實係。OK，咁成份卷就講晒啦。